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aron，希望你哋今日過得愉快。我呢，而家就喺一個公園度睇緊日落，我俾大家睇下個日落有幾靚啊！係，我盡量 zoom 啦因為個電話一 zoom 就可能有啲朦，咁樣靚啲。哇，好靚啊！真係感恩感恩，我哋呢個地球真係好靚。有好多時我哋好多憂慮，好多擔憂，但係其實會唔記得咗好多生活上好細節嘅，其實係好靚，係要去識得感恩。因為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必然。咁我以前都係成日都有啲轉牛角尖啦，唔開心啦。但係我慢慢意識到，真係其實好多嘢係你自己覺得嘅啫。其實個世界唔係你想像中咁差。跟住你會睇到好多好靚嘅嘢咯。即係當你改變你嘅觀念，睇到你嘅一啲唔好處，而去用另一個角度去諗去睇，呢個世界係真係充滿好多好靚嘅嘢。咁希望呢條片呢，俾大家帶到一個正能量，希望大家越嚟越好。咁就非常之感恩喺呢個地球上生存，因為真係好難得咯，我覺得係真係。最後唔記得咗講即係如果你哋係第一次嚟我呢個 channel 呢，如果中意嘅話呢，可以 like 佢 subscribe，因為我想盡快去到1000個 subscriber， 咁我就希望可以盡快譬如開下 live 啊，做下其他唔同嘅嘢。咁希望你中意呢條片啦。我再影多次不過新 set 已經係落咗啦，而家係得返啲雲，但都好靚，都好靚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一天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